大家好，我係轉世者。咁啊，我揾咗我個 friend 一齊拍開箱嘅片。咁你係嗱，你咁介紹下啦。好，我叫 Easter。好，咁 Easter 咧，咁就同我一齊開嘅絕區零嘅卡片。咁可惜咧，因為我自己係買唔到絕區零嘅正版卡片啦。咁我只係開住盜版先。咁我其實到正版嗰啲卡片咧係偷偷地訂咗嘅，其實。咁我就未送到嚟嘅，但係唔知幾時送。咁我就開住呢個訂住，咁啊兩盒嘅。咁我就另外一盒咧，咁就陣間先開。咁一開住見到一盒先，咁我就開始先。咁順帶一提啦，咁我頭先咧一開嘅時候，嗰次係前日咧係開咗特典嘅卡片，係偷偷地開咗，因為我咧特典嗰啲卡片咧係一包一包啫，咁我就開呢個嘅冇特典嘅 Danny 卡，唔知係點樣啦。咁我哋開，咁啊每人幾包先，呢人幾包先，咁我就邊個開先？你開啊，咩時候？哦，我開。你開。我稍後先開啊！我睇住 H.L 嘅開包幕，大家睇住嗰啲綠色卡都幾靚。係呢個咧就係拼圖卡嚟嘅，咁你睇唔到嗰時有啲奇怪，但係呢個唔理。我咧最理咧就係呢度幾靚，可以反射。我就呢個咧到時有啲之後就會拍啲短片嘅部分，放心，我會到時介紹。擺住側邊先，你嘅因為平個底呢好，呢個平圖卡我暫時係未清楚嚟到你平到邊一個，呢個邊字嘅邊呢個。呢個係嗰啲咩敵人啊？但係我唔識嘅，我唔記咗。咁唔好意思啊，絕區零嘅各位，唔好意思啊。有咁難查㗎嘛？呢度咧就可惜啦，呢度有重複嘅。咁到時我有可能會喺動漫節，你見到你哋嘅話咧，咁我就會送重複嘅部分俾你。睇下你有冇呢種嘅卡咧可以拼圖出嚟。我唔知你哋有冇啦。如果冇唔緊要，我可以照送，但係我唔會收錢，即係送值喺動漫節見面啊！咁呢啲怪獸卡我就即係嚟嗰啲角色卡就得。呢啲唔錯，呢張正，呢張呢個有可能一定要送呢個靚。好，呢個就係敵人卡怪獸，呢個怪獸點會咁嘅樣啊？敵人卡啊，敵人怪獸呢個咁嘅樣，OK。呢個就係都係壞人卡，呢個係怪獸。我諗係太記唔記得，太過嘅呢個啲其他嗰啲我唔就記得，要開住開晒。呢個拉屎係拉屎。OK。風暴，風暴。好，咁H 嘅卡片我就開咗嘅，咁就先要擺喺側邊先。好，今次嗱，今次呢度係冇㗎啦，我可以呢個擺住，擺喺側邊先。好，呢個開，我睇其實我哋比較優雅啲。我知道，我呢度知道。我要拉麵。Q 版嘅李可，有個貓油，貓油嘅拼圖卡，呢個我見到有個樣咧就貓油嚟嘅。咁呢個我會收藏，呢個睇下評唔評到個圖，評唔到唔緊要，我呢個可以攞嚟收藏用。但係最緊要咧就係呢個 QR 卡嘅李可，靚呢個李可卡，開機呢個都會有你。
貓人嘅手部。咁呢個係俾你同埋安比一齊寫嘅卡片。之後我覺得呢個有啲奇怪嘅，呢個胸部，呢個我就唔知，呢個有出現，呢個咁就冇理啦。咁第一盒就已經開咗㗎啦，咁跟住輪到第二盒，咁啊中咗，咁第一盒就中咗有2個Q版啦，咁我其餘好似冇乜其他卡嘅，咁我就開埋其中啲包卡，咁都係照樣嘅，有啲會送出去，睇下送唔送到。我仲有啲第1同第2彈可以有好多重複嘅，可以送俾你。咁我到時我拍埋我屋企嗰啲卡，絕卡或者咩卡啊、賓傑啊、真話3D 嗰啲咧，我會拍埋出嚟。咁啊到時睇下拍唔拍到啦。咁我自己開。應該都係重複嘅事，係重複嘅事。咁打住，我打住先，我放咗呢度。咁呢個咧就而家咁。S 嗰個包裹嘅卡咧，咁稍後先俾佢開，我開咗。呢張嘢喎，又中咗呢張喎，有 QR 卡，有少少嘅卡，記得呢個。因為其中呢個 QR 卡啦，呢個其實 OK 嘅，出頭唔該。佢有啲係冇金卡，金卡有就，呢張老鼠係咪？好似類似老鼠，但我唔記得叫咩名，所以咁呢個 OK 嘅，唔錯。頭先嗰張算係佢做咩？好似喺度遮住，咁陣間先攞翻出嚟啦。哎呦，見到個頭樣喎！哎呀，咁又好似拼得到喎，拼到圖嗰時。S 你呢個卡片你卡包有幾多？咁我應該開咗幾包，唔緊要咧。OK，重複呢個送出去。好，跟住嚟到 S。順帶一提咧，因為我哋咧係第一次咁樣開箱片嘅，咁啊係有可能會建議嘅，我想睇下。平頭啦，呢個頭髮白，呢個係人嘅咁樣變咗嘅。呢個 OK 嘅。應該都係成貓嘅感覺嘅，呢啲成貓嘅詞，呢個稍後拼呢個，咁到時睇下先啦。重複，都係重複，因為頭先都係重複㗎，都係一樣㗎。咁重複呢個，睇下打埋啲聲，陣間先至拍翻好佢。嗰時冇，呢個冇，呢個陣間先至再 check 下我哋有冇先。算啦，陣間先執啦。重複又係重複，咁重複嗰啲咧有都幾多張嘅，咁到時咁喺動漫節咧，咁就睇下揾到你哋，或者睇下你開我哋頻道，咁就可以睇下我同 S 卡片嘅卡片嘅重複嗰啲部分就會送出去，咁你就記得我哋轉世者嘅 channel，咁 S 就都有嘅，但係佢唔會鋪公開嘅，咁就冇理佢啦，咁你可以 IG 揾佢嘅，可以，咁就開箱就到呢度，咁要睇嗰啲卡咧，咁到時我會拍咗短片嘅，咁大家就可以應該點講咧？咁就可以慢慢睇下我哋開箱嘅部分。
好，就拜拜。